係大家好，好開心坐喺身邊的聽，Hello 大家，看台名酒嘅香港總代理啊，咁啊做下嘅時候，基本上成間酒廠嘅代表喺香港啦。點解今日咧同阿的喺度傾下嘅時候，講下佢嘅創業嘅經歷啊，點解攞呢隻品牌嘅酒啊喺香港宣傳推廣？我覺得你有好多嘅啟發可以俾到大家。不如阿的介紹一下你呢隻酒，又介紹下你成個過程，點解 Covid 期間喺香港個個都躺平啦，冇辦法。咁之後點解能夠認識到呢個酒，又攞過嚟香港推廣？從中嘅過程係點樣？同大家介紹好嘛？好多謝 Doctor 今日訪問啦。咁啊，看台咧呢隻酒咧喺國內都係有啲知名度嘅。咁zoom in少少俾大家睇下先，看台呢隻酒先，望下先，最緊要見到我。係點啊？係啦，因為咧喺過去呢幾年咧 ，Covid 又好，大家都躺平晒喺度。但係我哋都想揾一隻有知名度，因為我過去不嬲都有同做酒有關嘅工作喺裏邊啦。咁因為通過商會 BNI 啦，我就舊年就認識咗看台呢隻名酒嘅老闆啦。咁我哋認識咗之後，因為通過我哋交談啦，咁佢對我或者我對佢，大家互相嘅了解啦，同埋我哋對酒嘅嗰個熱情啦，我哋都中意飲我哋嘅中國酒啊，所以我哋咧就決定我哋一齊，我喺香港做推廣看台呢隻酒啦。嗱，看台呢隻酒 to be exact， 啱啱我就問咗你幾次，呢啲叫做茅台喎，係咪？係，我哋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？國內好似你話就唔叫得茅台，但係嚟到香港又係茅台，其實係茅台定唔係茅台定點？可唔可以解釋下啲嗰啲？咁樣講啦，茅台酒啦，茅台好多人大家都過去嘅認知，因為嗰間公司國營嗰間公司做得太好啦。嗰支白色樽身紅色蓋，我都認為嗰支只係茅台酒。但係其實茅台咧係一個酒嘅 type 嚟嘅。點解叫酒嘅 type 咧？因為可能大家都有啤酒啦，有唔同嘅品牌，只不過喺國內咧，茅台咁講係一間國營公司，佢亦都註冊咗嘅。所以國內咧，我哋做嘅係茅台酒，但係我哋就唔可以標明我哋係茅台啦，因為我哋唔可以用咗佢個 brand 嘅名啫。啱啊，俾大家知 ，just in case 唔知道，你講緊大家所認識嘅都係呢個樽啊嘛，係嘛？冇錯，呢個就係國營，始終就係國企，佢就太強啦，就唯一佢可以叫做茅台。係啦，因為佢就係飛天茅台，大家所認知嘅飛天茅台，大家所認知嘅。係啦，但係其他呢隻咧，其實你都係叫做茅台類型，但係就唔係叫茅台咁嘅意思。冇錯。但係其實飲落去，我覺得我啱啱飲稍微飲過一下，即係個味道，即係好相似咯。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因為因為我哋真係茅台酒嚟嘅。咁茅台酒咧，其實我哋好講工藝嘅。咁 Doctor 曾經飲過嗰隻咧，飛天茅台咧，我哋成日都講。個工藝係坤沙，我哋成個系列看台酒咧，成個系列所有酒都係坤沙酒嚟嘅。坤沙酒係啲乜嘢？咁可能我講多兩句啦。坤沙酒咧就係最正宗、最原始做茅台酒嘅工藝就係坤沙酒啦。一年做好晒成支酒，跟住將支酒放起3年，1+3已經4年。第4年嘅年尾咧，要攞翻出嚟，因為每一間酒廠佢有自己唔同嘅 series 去 mix 翻落啲酒嘅。mix 完之後再放1年。所以做一支茅台坤沙酒咧，係要5年嘅時間，所以點解賣得咁貴？好。咁嗱，當然啦，又從5個 P 層面逐個稍微講下，先介紹下你個 product，你個產品看台名酒。首先大家如果想買酒、攞酒啊 event 嘅時候，你記住聯絡阿的啊，佢哋有埋個電話喺度噶啦，就54941345嘅時候咧，咁啊搞 event 啊，多啲酒嘅先揾佢攞，冇問題噶啦。咁因為佢都想喺香港宣傳推廣多啲，但係當然啦，點解要揀你個看台名酒？你個 product 點解唔揀其他？有咩分別咧同人哋？嗱，講真啦，看台酒我哋自己飲過啦，我好熟呢隻酒，咁我熟冇用噶。嗱，坊間大家好擔心嘅，買咗支唔靚嘅酒或者假嘅酒，我哋看台根本我就係呢間廠，我賣緊自己嘅品牌，我唔會賣假酒噶嘛，我梗係賣翻自己最正宗、最傳統、最靚嘅酒俾香港啦。特別係呢一款大家見到呢款酒咧，我哋叫做雙喜呢款酒咧，刻意咧看台酒廠咧喺落嚟香港嘅，我哋將佢成個 design 改晒佢啦，比較中國文化啲啦，同埋我哋裏邊嘅所有字都係繁體字，咁大家都易啲容易睇同埋睇得明。明白。咁所以咧，就佢哋個 product 嘅時候，即係基本上俾到人哋信心啦，起碼係真嘅酒先啦。係啊。咁同一般其他酒嘅時候，個價錢咧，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幾錢人哋賣幾多？咁講真啦，Doctor 飲開嗰隻飛天咧就點都3字頭噶啦，但係我哋啲3000啊，你講唔係3000？係啦，3000蚊。但係我哋呢隻，我哋啱嚟香港，我哋好想同大家分享嘅，我哋賣緊688。就呢一支啦，688。係啦，688。啱未飲過隻，確實抵咯，好味啊，OK啊，好掂。呢支真係希望大家
多啲飲，多啲試。所以記住啊，大家688蚊嘅時候咧，試酒又好，買酒又好，批發零售搞 event 嘅時候咧，咁記住可以揾下冇錯阿的噶。多謝大家。咁但係啦，所以你而家咧主要嘅範圍就喺香港度去賣啦。咁你係賣去邊度啊？你係賣去酒吧、賣去酒樓啊？賣去邊個地方個 place 你賣去邊度咧？通常我係非常呢個問題好嘅，因為咧我哋真係落咗嚟香港之後咧，我哋好想普及俾大家。零售又好，批發好，我哋都會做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零售嘅咁啊 WhatsApp 俾你，可以上嚟買啦。批發嘅時候咁，當然你去唔同嘅酒吧都見到嘛。係咪好似一個？你啱啱其中有一款酒我哋俾咗巴克斯，巴克斯皮啱啱我攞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呢個盒嘅，因為佢做係啦，攞咗我哋嘅一個嘅總代理啊，就係呢一支酒，我哋叫珍藏呢支酒係咯，巴克斯皮就係用緊我哋呢支酒做安台珍係啦，就做緊佢哋嘅，佢將啲酒做咗個雞尾酒 mix 咗落我哋香港人中意飲嘅凍檸茶。好掂啊！係啊。咁同埋最後兩個 pillar promotion 啊，或者你人事上嘅時候，咁點啊？你點樣令到多啲人知道呢隻酒啊？或者你個人物網絡上咁點樣能夠去推廣呢隻酒咧？咁講，因為咧而家因為我哋嚟到香港啦，我哋基本上我哋好想俾大家知道唔同嘅酒啦，試我哋就 promotion 咧嗱，我哋將佢做咗啲細嘅。可能大家會覺得，一下子飲咁大支，點咧？或者飲唔晒會點咧？咁不如我哋做咗啲細嘅。呢個係125ml咧，等大家係容易啲去嘗試，容易啲去接觸我哋嘅。我哋呢支係125毫升咧，我哋賣緊128蚊。128蚊，咁啊買支可以試下啦。係啊，大家呢支幾錢蚊？大支啲嘅係688 128，啱啱價錢落嚟一陣間啦。咁就會大家容易啲去接受啊，或者去試咯。係咁回望翻呢個成個嘅叫做啲創業嘅過程啊，你都識個老闆攞佢哋走過嚟喺香港度宣傳推廣啦。咁一定有好多困難嘅地方，咁唔係一下子就開路。困難嘅地方喺邊度咧？一定有嘅。有你嘅挑戰喺邊度啊？困難就第一個就係因為而家成個中國酒咧都未係我哋接受嘅，因為過去中國酒的確個印象唔靚嘅。成日話喂，我阿爺先飲嘅，我阿公先飲嘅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未必好 young age 嘅。所以我哋擺咗落啲細嘅酒啦，同巴克斯結合咗一個凍檸茶啦。咁我哋去做呢樣嘢，同埋咧，我哋而家將所有其他嘅酒放落嚟咧，我哋做緊嗰個我哋試緊去同唔同嘅菜式去配合，令到大家容易啲去接受。好明白。最後啦，咁啊，呼籲大家當下李根興嘅 fans 嘅時候睇到呢條片啦，有咩可以幫到阿的手啊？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你即係你係我朋友啊，咁即係你係我朋友，即係希望係大家睇緊呢條片嘅朋友啦。咁有咩幫到你咧？我借阿 Doctor 個朵啊！大家要飲酒，要試酒，歡迎隨時揾我。係啊，我哋隨時都願意同大家去分享我哋嘅酒同埋所有嘅嘢。就 WhatsApp 聯絡你54941345啦，冇錯。同埋就點啊？想搞 event 咁啊？問你攞200支酒又無人歡迎，冇問題係嘛？又或者係佢間酒吧想擺下呢啲酒，或者佢個餐廳想加你嘅酒落個 menu 度，係咪都冇問題嘅呢啲啊？都可以大家傾嘅，係嘛？都可以大家傾嘅。咁所以咁零售批發又好。咁啊，點樣入啲餐廳、酒吧又好，搞 event 到嘅，都歡迎就揾阿的你啦。係，好，今日好啊，祝你事事順利啊！多謝，大家生意步步高升，身體健康。哇，大家就係香港越嚟多呢個靚嘅烈酒入嚟香港啊！琴晚先至無線有集會講起話烈酒喺香港嘅發展前景又唔錯啊嘛。我哋越嚟越好，真係嘅，我哋都睇到呢個趨勢。好，大家好，多謝晒，多謝。